大家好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我哋首播嘅爆笑市場攻略啊！我係呢個頻道嘅創作總監，我係阿直，我叫阿直。咁先多謝呢，我哋呢一個頻道嘅冠名贊助易平台，佢哋有好多服務嘅，退休有租收啊，車位變單位啊，好多得意嘢嘅。咁呢個容後有機會再幫佢 promote 下啦。咁今日呢，我哋最主要呢，就想同大家呢分享下我哋接到個 project 喎。咁一個廣告項目啊，係由黃泉飲食娛樂集團贊助，就想我哋呢幫佢喺佢嗰個娛樂城裏邊呢 promote 兩個新嘅項目啊。一個叫奈何橋米線啊，一個叫落地獄桑拿按摩水療城啊。哇！睇到兩個名呢，其實我都嚇咗一跳，哇！都唔知搞唔搞得掂啊。不過老闆話，咁呢，你幫幫手啦，點擊率呢，超過100萬同討論區留言呢過萬呢，佢就收貨㗎啦。嗰個廣告費個 budget 呢都相當唔錯，我聽到都流晒口水啊！咁我哋會盡力幫阿黃泉老闆呢諗掂佢嘅。咁今日呢，就想同大家分享下呢，我哋點為奈何橋米線呢一個項目呢策劃一個套餐，同點樣做一個串聯呢？希望可以同佢另一個項目啊，落地獄桑拿按摩水療城呢，可以做個 crossover。好，事不宜遲啦，先講講奈何橋米線先。我哋會以一個套餐形式呢，向大家 promote 佢個服務嘅。個套餐叫做奈何橋米線食力套餐啊！奈何橋呢個名呢都好邪㗎嚇。咁希望大家嚟食嘅時候呢，抱住百無禁忌啊，膽大啊，同可以久等呢，就多啲嚟幫襯啊！咩叫久等啊？久等呢就等得耐咯，因為我哋喺小紅書都鋪天蓋地咁賣廣告㗎啦。每日開門之前呢，都有一班 fans 咧喺門口打蛇餅㗎啦。大家如果有興趣嚟幫襯呢，咁記得早少少啊嚇。咁但係講明先啦，我哋個份量好大㗎，肚餓先好嚟啊，唔餓真係唔好嚟啊。同埋食晒先準走喎，我哋有石 Q 夾住你㗎，食唔晒唔準走啊，明唔明？OK，好，先講個單價先，一位嚟呢，單上呢就54，兩位有着數嘅打孖上101啊，101你明唔明咩意思啊？明就明啦，唔明繼續聽啦。打孖上嘅貴客呢，可以獲得黃泉集團啊送你一程啊，黃泉娛樂啊，同送你一張落地獄桑拿按摩水療城禮券啊，係咪感覺好爽呢？好賓至如歸呢？食飽飽仲可以落地獄喎，係咪爽呢？咁呢套餐呢，仲會跟個孟婆湯俾你濕下口嘅，係孟婆湯嚇，唔係孟婆湯嚇，你唔好諗過隔離啊，幫唔到你啊。另外仲想飲嘢嘅就俾錢啦，熱飲5蚊啊，凍飲就8蚊雞啊，係啦。呢個套餐呢，就係暫時我哋先幫奈何橋諗嘅。咁至於落地獄嗰個套餐呢，我哋就下回分解再同大家講。咁另外我哋爆笑廣告呢，仲有好多嘅，不日推出，係啦，同你哋講少少裏邊有啲咩精彩嘅鋪頭廣告將會推出啦。有一間呢，可以令到你呢靚啊，靚到爆鏡啊！有間叫做毀容美容中心啊，係毀容美容中心啊，我哋會全力幫佢推出一啲美容套餐啊，希望大家多啲幫襯啊嚇。咁另外呢，最近啊，中年好聲音啊，強勢啊！咁我哋嘅亦都有一間音樂學院呢，要我哋幫手嘅，叫做小喇媽音樂學院。sorry 係小喇叭音樂學院啊嚇！我哋會幫佢呢強勢推出一系列嘅音樂課程嘅，希望大家中意啦。另外呢，仲有一間呢，就係專係幫一啲寵物呢扮靚啊，同埋有一啲用品呢，就提供俾用家嘅，叫做無害用品啊。sorry 係無害用品啊，大家讀嘅時候唔好黐脷根啊，黐孖筋都可以啊，但係千祈唔好黐脷根啊。咁另外仲有一間呢，叫做扁平足啊粉麵飯，扁平足粉麵飯啊，都係我哋部署幫佢呢強勢推出一系列嘅廣告嘅。咁呢就唔講太多啦，因為驚條片太長啊。咁好多謝呢我哋嘅冠名贊助易平台啊，全力支持我哋呢個頻道嘅運作啊。我係呢個頻道嘅創作總監阿直啊。咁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